啦，嗬。而家小豬打 CX，人生第一次打 CX， 益下啦，唔該。誒有啦，益咗啦。哇，係咁益喎，好得意嘅大師兄，第時大個要飲水㗎。而家飲奶啊，好啦，爹哋俾奶飲啦。打 CX 小豬豬，哇！又打 CX 又打一次，係咁打啊！今日睇完醫生喎。好啦，而家飲奶只打 CX 第一次聽啊，真係呢個新嘢 ，BB 新嘢啊！係咪要幾多分鐘喎？阿欣話。哦，咁好啦，而家仲有6秒、5秒，哎呀，仲未影到呢個飲奶打 CX 實錄啊！